好，各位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我哋一齊祈禱先。我哋在天上嘅父，身處亂世，身處好多嘅戰爭，眼睇到嘅係最緊要就係有勢力、有軍事強國就話事，唔需要有合約，隨時可以變。喺個咁嘅世界，唔知聽日又會發生咩事，我哋更加要認定呢個仍然係天父世界。黑暗雖然好像得勝，天父卻仍掌管。復活嘅主耶穌基督，當世人睇唔起你嘅十字架，覺得最重要嘅係力量、權能，我哋更加要認定主嘅十架先至係上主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嘅。只有被殺嘅羔羊係可以揭開記述人類歷史嘅7個印，只有上主掌管人類歷史，帶向嘅唔係世界末日，係新天新地。親愛嘅聖靈，當世人都睇輕你，覺得重要嘅仍然係權勢，我哋就更加要認定，非勢力，非才能，乃靠你嘅靈方能成事。只有你能夠更新我哋嘅生命，亦都更新萬有。喺呢個時候，我哋求聖靈光照我哋，照出我哋生命裏邊所需要照出嘅盲點偏見，使我哋有受教嘅心，聽得入主嘅話，並且謹守遵行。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好，我同大家先讀下今日我哋會睇嘅經文，請大家一齊讀。耶路撒冷人中有的說：這不是他們想要殺的人嗎？你看他還明明地講道，他們也不向他說什麼。難道官長真知道這是基督嗎？然而我們知道這個人從哪裏來，只是基督來的時候，沒有人知道他從哪裏來。那時耶穌在殿裏教訓人，大聲說：你們也知道我從哪裏來。我來並不是由於自己，但那差我來的是真的，你們不認識他，我卻認識他，因為我是從他來的，他也是差了我來。他們就想要捉拿耶穌，只是沒有人下手，因為他的時候還沒有到。但眾人中間有好些信他的人說：基督來的時候，他所行的神蹟，豈能比這人所行的更多嗎？法利賽人聽見眾人為耶穌這樣紛紛議論，祭司長和法利賽人就打發差役去捉拿他。好，略過啲章，下一章唔該。節期的末日就是最大之日。耶穌站着高聲說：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信我的人，
就如經上所說，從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來。耶穌這話是指着信他的人要受聖靈說的。那時還沒有賜下聖靈來，因為聖靈上耶穌尚未得着榮耀。眾人聽見這話，有的說這真是那先知，有的說這是基督，但也有的說基督豈是從加利利出來的嗎？經上豈不是說基督是大衛的後裔，從大衛本鄉伯利恆出來的嗎？於是眾人因着耶穌起了紛爭，其中有人要捉拿他，只是無人下手。差役回到祭司長和法利賽人那裏，他們對差役說：你們為什麼沒有帶他來呢？差役回答說：從來沒有像他這樣說話的。法利賽人說：你們也受了迷惑嗎？官長或是法利賽人豈有信他的呢？但這些不明白律法的百姓是被咒詛的。內中有尼哥底母，就是從前去見耶穌的，對他們說：不先聽本人的口供，不知道他所作的事，難道我們的律法還定他的罪嗎？他們回答說：你也是出於加利利的嗎？你且去查考，就可知道加利利沒有出過先知。好，今日嘅經文係約翰福音第7章、第8章嘅一部分。第7章、第8章呢，喺約翰福音裏邊都好重要，因為佢記載咗一個轉捩點，一個改變，就係群眾同埋宗教領袖對耶穌嘅態度嘅改變。由初哇呢個人好勁係嘛，行神蹟、醫病、趕鬼，用5餅2魚餵飽5000人，哇好犀利，想立耶穌為王。到頭先我哋一路睇嘅呢段經文，態度改變，甚至要捉耶穌。議論紛紛，有啲話耶穌係真嘅，係先知，係基督；有啲就話佢係迷惑人嘅，係被鬼附嘅。宗教領袖就甚至要捉佢，甚至要殺佢。呢個改變係重點啊！跟住耶穌同呢啲人嘅關係就越嚟越緊張，甚至危險。約翰福音第1章已經開始講，他來到自己嘅地方，自己嘅人就唔接納佢。而家佢唔接納咧，越嚟去到高峰。所以我今日要同大家睇嘅集中喺2方面。第一就係呢啲猶太人、呢啲宗教嘅領袖點解認唔到耶穌，甚至要殺佢。第二就係耶穌喺中間呢段日嘅期間宣告嘅人若渴了嗰個嘅邀請，嗰個嘅應許。成篇嘅經文頭先睇咧，來來回回你睇到嘅咧就係耶穌好清楚講佢自己係邊個，佢要嚟做乜嘢。但係呢班猶太人同埋宗教領袖完全聽唔入啊，根本聽唔入，而且耶穌講乜，佢心裏邊諗住駁嘅啫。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你一路聽到個心都唔係好服，你喺度駁緊，不過你唔出聲啫。即係聽唔入，唔係個聽唔入嘅原因，主要係因為佢哋心目中已經有咗一個彌賽亞或者基督應該係點嘅睇法，先入為主，所以再有唔同嘅睇法。耶穌 fit 唔到佢哋嘅睇法，就話佢係假嘅、迷惑嘅。譬如話耶穌個有邊度生？耶穌話
我喺度作差我來者嘅工，差我來者就係天父。猶太人冇辦法接受，有冇搞錯？我都識你阿爸，識你阿媽，約瑟瑪利亞，睇住你大，你有乜可能話你自己係天父差嚟嘅？又譬如耶穌喺邊度起家，啲人話你係基督，根據聖經，基督係大衛嘅後裔，應該喺伯利恆出世，邊會喺加利地呢？加利利係鄉下地方，喺北邊，即係舉個例子，即係喺元朗，喺天水圍，點會係基督？佢哋冇 fact check 喎。你同我都知，如果讀馬太福音，耶穌喺伯利恆出世，冇 fact check 嘅，因為跟住耶穌就去到埃及啊嘛，然後再翻嚟拿撒勒啊嘛，係咪？先至去加利利。總言之，鄉下佬點會有真嘅咧？而且佢冇讀過神學，點可以你信佢咧？百姓唔識嘢就信啫，我哋呢啲專家點會信咧？一睇就睇穿佢，唔係真噶啦。所以點解認唔出耶穌咧？就係因為自己係專家咯，自己好 sure 自己嗰套嘢啱咯。所以呢個人佢嘅言行，佢嘅冚唪唥唔係我所熟悉嘅，佢一定係錯噶啦。認唔出耶穌，你唔好咁快 judge 佢咧，係啦，法利賽人嚇，自私自利。你唔好忘記，保羅或者以前叫掃羅，都係法利賽人，都係好熟聖經，為佢覺得自己好敬虔，為上帝大發熱心，所以正係咁就認唔出耶穌啦。即係我哋以為自己係專家，我哋覺得自己啱嘅嘢就成為我哋嘅盲點啦。掃羅覺得自己最熟聖經，所以耶穌點會係基督呢？耶穌俾人釘死喺十字架，根本聖經已經話，逢喺十架喺木頭被釘死嘅就係要被咒詛嘅，點會係基督？認唔出，直至喺大馬色路上，耶穌同佢相遇，光燦燦，光到佢盲。3日之後，鱗片落下，佢悔改啦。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嗰一套㗎，彼得一樣啊。主要預備佢去同哥尼流傳福音，所以俾個異象佢喺天空掉一紮不潔之物拎嚟食啦。彼得話唔得㗎，上主，我出世到而家都未食過呢啲污糟嘢㗎，點可能？所以彼得都要變啊！唔係我自己嗰套嘢就永遠啱啊！我哋每個人都係㗎。當我哋覺得自己係啱，呢個可以唔係話一定，就會成為我哋嘅盲點，認唔出耶穌㗎啦。舉個例啦，耶穌喺馬太福音25章講有班人認唔到佢㗎。耶穌對佢哋話：我病咗，你又冇嚟探我；我喺監，你又冇嚟關心我；我肚餓，你又唔會俾嘢我食。點會啊，主？如果係你，我哋一定會服侍你，一定會探你啦。但係個問題就係佢認唔出耶穌咯。耶穌話：如果你將呢啲事作喺我弟兄中最小嘅一個身上，就係作喺我身上啦。我係嗰個坐緊監㗎，我係嗰個病緊㗎。你認唔出我啊？所以你冇去服侍，冇去關心啊，就係咁啊！我哋做父母，成日都覺得自己會好啱，係我哋教啲仔女點樣做人嘅道理，唔係錯嘅。而家講緊嘅唔係我哋錯晒，
而家講緊嘅係我哋自以為是，係可以本末倒置，令我哋 miss 咗更加重要嘅嘢，令我哋自義啊，係講緊呢樣嘢咋。所以當我哋覺得即係兒女反叛，睇見都哇頂住，又唔執房，又遲到，又瀨啡，又唔俾家用，總之冚唪唥唔啱啦。咁我哋就睇唔到主可以喺呢個反叛嘅兒女身上對我說話，提醒我，你可唔可以先接納我啊？提醒我，你好唔好唔係淨係活喺自己個套裏邊啊？你可唔可以愛下我？我 feel 唔到你嘅愛啊！又或者我哋慣咗幫助人、服侍人，我哋就好難調轉角色，去從我哋服侍嘅人身上睇到、認到耶穌。方舟好多人上去服侍，係咪？上去多數都係服侍嘅，預咗啦，自動波㗎啦。食飯你去餵飯，佢要去廁所，你推輪椅去廁所服侍佢，好好啊！但係唔係淨係單向啊？你可唔可以喺呢啲傷殘人士裏邊認出耶穌啊？有位弟兄最近就體會好深啦，一路服侍呢啲傷殘人士，但係到自己病，到自己突然間好辛苦，佢突然間明好多，佢就特登揾返兩位方舟嘅弟兄同佢哋傾偈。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乜嘢令到你可以日日長年累月捱到咁多苦，都仍然信靠主㗎？長年累月背脊瞓到生晒瘡，日日隻手隻腳抽筋，好又控制唔到自己，好辛苦，祈完禱都係冇醫你。點解你仲可以信嘅？係乜嘢力量支持住你啊？你有冇因為神冇醫你，你唔信佢或者失望啊？冇。你有冇喺你嘅艱難裏邊，反而更加經歷神啊？有啊！佢哋係我哋嘅老師啊，唔係淨係我哋服侍嘅對象。你喺唔喺佢哋身上睇到耶穌咧？嗱，呢個就係你要有一個謙卑、開放、受教嘅心啦。如果唔係，啲猶太人點解認唔到耶穌啊？就係最後耶穌要釘十字架，喺釘十字架嘅人點會係耶穌？係基督？冇可能。所以佢睇唔到上主嘅榮耀咯。你可唔可以喺一個病又好艱難嘅人身上，你睇到耶穌咧？唔係淨係佢醫好嘅時候喎，係佢艱難嘅時候，你睇唔睇到耶穌都喺嗰度咧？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要需要頭先個細詩歌話咩？開我眼睛，係咪？我先睇得到㗎。呢一種嘅開我眼睛，先至能夠讓我哋謙卑。而法利賽人或者係猶太人，佢哋冇辦法咁樣，佢嘅關注就係啱錯。所以耶穌明明喺約翰福音第5章醫好咗一個病咗38年嘅病人，照計大家就要拍晒手掌。如果今日即係有人 cancer， 哇好返，拍晒手掌開見證會啦嘛，係咪？啊唔係，佢哋嘅關注就係耶穌你做錯，你犯法，點解啊？你喺安息日醫病已經犯法，然後你仲叫上主做你嘅父，更加犯法。啲憐憫、啲愛去咗邊啊？冇啊，淨係關心對同錯，你有冇做錯？呢個叫咩啊？
個叫做本末倒置，甚至捨本逐末，都唔再分唔清楚咩係更加重要啦。喺一個淨係關心乜嘢係啱、咩係錯嘅人嘅心目中，生命係冇 mystery 㗎，冇 wonder 㗎，只有 right and wrong， 只有 control。唔啱就係唔啱，錯就係錯，所以睇唔到神蹟啊！嗰啲愛都唔知去咗邊啊！所以耶穌鬧佢哋：你哋唔單止唔熟聖經啊，你連天父都認唔到啊！你裏邊冇上帝嘅愛啊！呢個指責係好嚴重啊！正如我頭先講，唔好淨係呢個係法利賽人嘅問題啊！我哋都要問下，我關心嘅係乜嘢咧？福音派嘅信徒、基督徒好着重神嘅話語，啱㗎，好着重咩都係要根據上帝嘅話語行事為人，啱㗎。所以乜嘢都話聖經點講啊？咁原來聖經都有唔同解法，咁於是跟住就話啊邊個點講啊？我哋好驚做錯㗎，咁所以咪好容易信仰變成一套 do's and don'ts， 唔應該做乜嘢，係咁㗎。我好熟呢樣嘢㗎，我以前教書㗎，我以前做訓導主任㗎，所以成日都要 right and wrong 㗎。係咪？咩叫犯校規？幾多度先可以着校褸？條裙啊唔可以即係短過膝頭哥之上幾寸？都做牧者啊，都係好容易成日問，俾人問我都 answer 㗎，係咪？基督徒可唔可以打太極㗎？又可唔可以學氣功啊？邪㗎，會唔會走火入魔㗎？呢樣嘢有條龍刻住嘅，會唔會係魔鬼嚟㗎？你明唔明啊？好多嘢㗎，咁然後就期望你即刻俾答案㗎咯喎，得唔得啊？最緊要得唔得？唔好做錯。咁我裏邊就要個心靈好敏鋭咯。如果我唔識，係咪可以就係話唔識？我都唔知啊。即係我裏邊，我關注嘅係咪都係 do's and don'ts？以致我被活出嚟嘅生命係咪就係 do's and don'ts， 而冇咗嗰種嘅豐盛啊？嗱，咁樣講唔係話哦咁好簡單啫，咁就好開放，咩都冇所謂，咁咪得咯？啊，又唔係咁喎，個弊在你教仔女啱㗎。我見到有啲人咩都冇所謂啦，任佢啦，咁又唔得噶嘛。咁你要做係乜嘢？你要做或者仲好重要嘅就係你要求屬靈嘅分辨能力啊嘛。你今日都係㗎，你同我每日都收到好多信息，又唔知係假又話真，係嘛？最弊連睇片都可以假㗎喎，有晒片嚇，原來都係假㗎。咁你做咩啊？完全唔睇啊？唔係，你學分辨咯。你又要 fact check 咯，係咪？你唔好咁容易信咯，唔係咩信息都撳入去咯。呢個係你同我每日都要做噶嘛。屬靈方面都係你同我要求嘅係主要喺呢個真假都不分，喺呢個咁混亂嘅世代，喺呢個咩都好似冇所謂嘅世代，我哋需要有屬靈嘅分辨。乜嘢係啱嘅，真係就要持守。乜嘢唔係最緊要嘅，咁我就要分辨啦。嗱，我同你讀一段經文啦，《羅馬書》第14章下邊 PowerPoint。係，好，我哋一齊讀。信心軟弱的，你們要接納。
但不要辯論所疑惑的事。有人信百物都可吃，但那軟弱的只吃蔬菜。吃的人不可輕看不吃的人，不吃的人不可論斷吃的人，因為神已經收納他了。你是誰，竟論斷別人的僕人呢？他或站住，或跌倒，有他的主人在，而且他也必要站住，因為主能使他站住。有人看這日比那日強，有人看日日都是一樣，只是各人心裏要意見堅定。守日的人是為主守的，吃的人是為主吃的，因他感謝神。不吃的人是為主不吃的，也感謝神。我們沒有一個人為自己活，也沒有一個人為自己死。我們若活着，是為主而活；若死了，是為主而死。所以我們或活或死，總是主的人。睇到嘛？保羅喺呢度教啲弟兄姊妹，唔使好爭好多嘢，唔使有好多嘢唔使拗㗎。佢哋同啲外邦人一齊，有好多嘢。保羅呢啲嘢拜個神嘅，呢啲燒肉食唔食得啊？或者話唔好食咗牛肉啦，係嘛？豬肉佢哋根本都唔會食。呢啲嘢食唔食得？保羅話：如果你問我 OK 噶，祈禱禱就得㗎啦。但係唔係個個得㗎嘛？咁所以如果我同人一齊食飯，佢覺得唔得，食咗唔平安，咁我夾硬就話得啦，冇問題嘅，祈個禱就得㗎啦。咁佢一路食嘅就一路自己驚啦，佢唔係出於信心啦。咁保羅話 OK 冇問題，咁我咪跟住唔食咯。不過我自己要咩啊？意見堅定，我可以分得出乜嘢係最重要，乜嘢係冇咁重要。喺呢段經文最重要係乜嘢啊？最重要就係第7節，我們沒有一個人為自己活，也沒有一個人為自己死。我們若活着係為主而活，若死係為主而死。嗰個食嘅人可以係為主而食，唔食嘅人出於佢嘅良心又係可以為主唔食。大家都係為主，咁佢向主負責啦，你唔好令佢跌倒啦。個 flexibility 喺嗰度啊嘛。重要嘅係我哋個個都要為主而活，分唔分到啊？我哋時時就係要學呢樣嘢啦，有嗰種屬靈嘅分辨。主要喺呢個世界，個個都有一套道理，呢個又話佢啱，嗰個又話佢啱。我唔識分辨啊！你幫助我喺真理裏邊，聖靈帶領我進入真理與自由，使我越嚟越知道多啲乜嘢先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就持守。有唔同睇法，如果唔係最重要嘅，就彼此尊重。總言之係要有愛，呢個就係我哋要學嘅屬靈嘅分辨，求聖靈帶領我哋。所以嚟到呢度咧，就講埋第2點，我想同你講噶啦。咁啊，翻去約翰福音第7章37節嘅經文啦，唔該。就係耶穌嘅宣告啦。節期嘅末日，即是佢想去到嘅係住棚節。OK， 住棚節係7日嘅，嚟到最後第7日係最大之日。住棚節做乜嘢啊？猶太人喺每年嘅住棚節就紀念昔日，一方面上主帶領以色列人喺曠野漂流40年，居無定所，但係上主供應佢哋有嗎哪有水，佢哋就可以行過40年。
呢個係過去。然後喺住棚節同時有一個向前嘅盼望，就係先知昔日，包括譬如話以西結先知，以西結書第47章就有咁講啦。將來當彌賽亞嘅日子來臨，上主會叫喺佢嘅聖殿有活水流出，好似江河一樣。呢個係預告彌賽亞日子嘅復興。所以喺當時守住棚節咧，呢個向前嘅盼望咧，就係每一日啲人就喺耶路撒冷嘅啲池子、啲活泉裏邊咧，潑啲水裝住，帶到聖殿，祭司就將呢啲嘅水倒喺個祭壇旁邊，而所有嘅會眾一路嘅祈禱就希望彌賽亞嘅日子早日降臨，呢個活水喺聖殿流出嚟嘅預言咧可以應驗。OK， 呢個係嗰個背景。喺呢個背景裏邊嚟到第7日最大之日，耶穌企起身當眾，而且高聲咁樣 claim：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信我嘅人就好似經上所說，從佢腹中要流出活水嘅江河嚟。咁個意思就好明顯，唔係求其講句嘢，係喺呢個 moment 最大之日，喺呢個時候大聲講：你嚟啦，你嚟我度飲，我就會俾呢個活水嘅江河你。咁係人都明佢想講乜㗎啦，就係耶穌話：我就係嗰個彌賽亞啦。我就係嗰個你等要嚟嘅人啦，只有我可以將呢個活水嘅江河俾你。個活水嘅江河係乜啊？約翰即刻補充啦，39節，耶穌呢個話係指着信佢嘅人要受聖靈。當時仲未有賜下聖靈來，因為耶穌尚未得榮耀，即係佢未死未復活，所以聖靈未賜下。換句話講，耶穌喺呢度講嘅係咩？我就係嗰個彌賽亞，我就係你哋等嗰個啊！只有我可以將呢個聖靈俾你，好似活水嘅江河喺你嘅生命裏邊湧流啊！呢個就係佢嘅 promise， 呢個就係佢嘅邀請，嚟啦！所以個個都明啊！你信唔信佢一件事？但係今日我想同你講嘅係乜嘢啊？今日聖靈嚟咗啦，耶穌已經得榮耀啦，受死復活升天，五旬節賜下聖靈啦。我哋呢一班信咗嘅人已經領受聖靈啦。咁耶穌呢個邀請對我哋嘅意義係咩啊？係咪唔關我事啊？唔係。我哋要問嘅係，我哋呢班信咗啦，已經有聖靈嘅人，我哋經唔經歷到嗰個活水嘅江河咧？我哋經唔經歷到即係聖靈喺我裏邊流緊咧？抑或已經塞咗咧？你明我講咩啊？呢個係我哋今日要問嘅問題。係你同我信咗主嘅時候，一定會經歷聖靈㗎。如果唔係，你根本都唔會信主啊，係咪？你會經歷聖靈指出你嘅罪，你會體會耶穌嘅愛，你會受感動，你就信主啦。所以呢個係聖靈嘅工作㗎。不過問題係信咗10年、20年到今日，聖靈係咪仲流緊啊？喺你生命裏邊，係咪仲係嗰個活水嘅江河啊？抑或塞咗啦？因為聖靈唔係淨係你一次過住咗就唔走咁，因為佢唔係一個物件嚟，唔係咁啊嘛。佢係三一嘅上帝，你同佢要有個關係嘅活水嘅江河，即係話呢個關係要係活嘅 flowing。
living， 而唔係死嘅停滯㗎。當你有咗聖靈，但係聖靈提你，你又唔聽，咁你就消滅佢嘅感動㗎啦。當你唔理咁多，要行自己嘅路，你就叫佢憂傷㗎啦。所以保羅話你要被聖靈充滿啊，而且唔係淨係一次啊 ，present tense。呢個先係我哋今日要反省㗎，係關係。即係正如你同太太結咗婚，你唔可以假設咁就結咗婚啦。咁啊就好似童話故事咁啊 ，They live happily ever after， 係咪？咁個關係就係咁啦。唔係啊嘛，如果你又唔拍拖又唔珍惜，得啦，搞掂咗啦，咁佢自己要開工啦，所有一切啊內務你決定啊，咁你嘅關係唔會好啦。我哋同聖靈都係人，嗰個關係要培養，即係 living 啊嘛。所以要問嘅，或者話點開始啊？咁就翻去原始部啦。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你係咪真係 feel 到渴先？你係咪真係想求聖靈啊？你嚟充滿先。我發覺好多時連呢樣都唔得啊，即係唔得閒去喝。因為香港成個起碼工作文化啦，就係咩話 work hard play hard 啊嘛，係咪？5日 work hard， 6日就 play hard， 咁就係嘛？5日做殘咗你啦，跟住6日就買嘢啦、打機啦、睇戲啦、購物啦、減壓。咁你7日都 fill up 啦 ，work hard play hard， 你仲有邊日可以安靜喺神面前？我渴了咧，係咪？你冇空間啊！所以即係你 feel 唔 feel 到主啊？唔係好滿足啊！聖靈啊，即係好似唔留啦喺我裏邊，已經成日都唔係好感受到你啊！咁樣嘅生活，我唔係好想啊！你若渴了，你就嚟啦，我就俾你啦。唔係淨係一次過啊，係要求噶，係要有個渴慕噶。呢個就係個起點啊！當你願意咁樣求，當你常常翻到嚟主度求啦，呢個關係就開始係活嘅關係。OK， 我喺初中嘅時候信主，即係信主嘅時候已經，即係我回顧，即係主都俾我有一個渴慕佢嘅心㗎。譬如話，當時開始好想睇屬靈書籍。而家睇翻當時都唔知自己睇乜，即係夾硬讀嘅。不過渴慕好想睇，其實 beyond 我嘅啲屬靈嘅知識塞晒喺個腦度，都唔知講乜。但係背後係一個渴慕。但係同時咧，青少年開始即係就經歷好多試探引誘啦、掙扎啦。所以回顧翻初信嗰段時期，有一段長嘅時期。我嘅屬靈光景就係靈慾相爭，加拉太書第5章所講嘅，所以叫我想做嘅又做唔到。羅馬書第6章嘅光景啊，唔想做嘅又做咗，所以來來回回喺嗰度 loop。不過天父好憐憫，即係佢知道呢個細路仔，青少年會有呢啲嘢，佢明白，不過佢知道。聖靈嘅力量始終會大過情慾嘅力量。OK， 佢繼續工作，我就慢慢改變。改變唔係話冇晒試探，不過改變係個焦點唔同咗啦。個焦點再唔係話，哎呀我咁渣，又唔可以得勝試探，我真係渣啦，跟住就鬧自己。唔係，即係慢慢個焦點唔係咁啦。個焦點係。主啊，即係
我過唔到個聖潔嘅生活，但係你嘅生命好吸引我啊！我好想似你多啲啊！聖靈你幫助我，即係你睇到個 shift 嘛，嗰個 focus 嘛，到真係主呼召我辭工去讀神學去侍奉，我更加體會主啊！我唔靠聖靈侍奉唔到你啊！自己嘅生命都未掂，點幫人呢？所以聖靈你真係要更新我啊！如果唔係我做唔到啊！當你真係體會你唔掂，然後你渴慕唔係留喺自怨自責，而係你渴慕人若渴了，你就求聖靈就會幫你，唔係魔術，唔係即刻變，係經年累月一步一步釋放你，進入真理與自由。所以嗰個主啊，你嚟充滿我，聖靈你嚟，唔係淨係30年前嘅祈禱，對我嚟講，而家成日都要咁祈啊！每次講到我係咁祈啊！你俾信息我，係我要知，我知梗係講第7章啦，但係講乜嘢你得㗎？我求嘅，我要講嘅係聖靈帶領住我，主要我講嘅嘢啊！以前教書其中一個毛病就係 over prepare， 好仔細嗱，唔嚇你㗎，講章都寫晒㗎，間晒嘅。但係跟住睇下太長啊，又長又深，焦點模糊，要講乜嘢咧 ？cut。所以到真係上台啦，我嘅祈禱都係主啊，你幫助我得陣企起身講嘅，唔係靠我去記住篇講章，而係你要我講乜就講乜嘢。邊啲嘢太長唔使講，唔講。講到你要我講嘅就得啦。即係呢個 prayer 係我常常都 pray 㗎，唔係淨係即係講到。所以嗱，我咁講唔係話我就係個 model 啊。每個人個 journey 同埋個關係唔同。我冇好多人嘅靈恩嘅恩賜，又醫病又講鬼又講方言又講預言，我冇呢啲啊。我只不過覺得唔係淨係呢啲先至係代表聖靈充滿啊！最緊要係你同聖靈嘅關係，你有冇信服佢？你有冇敏鋭佢嘅帶領？然後你跟住去行，我覺得呢個係更加核心。呢個亦都因此係我希望你都去祈禱，即係耶穌呢個應許，人若渴了，到今日都係對你哋講㗎，而你哋到今日都要咁樣祈禱啊！所以我願意用一首詩歌去作為結束啦。唔該，最後嗰首詩歌啊，多謝司琴到第3堂都仲留喺度。OK， 你喺度彈，我哋讀一次啲字好唔好？ Spirit of the living God, fall fresh on me.Spirit of the living God, fall fresh on me. Melt me, mold me, fill me, use me. Spirit of the living God, fall fresh on me. Fall fresh， 再一次新鮮嘅嚟充滿我，唔係淨係10年前充滿我，今日每天。Living God， 你嚟充滿我，我哋一齊起立，用你個心去唱，用祈禱嘅呼求去唱。Spirit of the living God, fall fresh on me.Spirit of the living God,fall fresh on me.
請坐。大家自己喺位中有啲時間禱告，然後就請同工報告。